條、炸雪雞條，角、你雪角、叫乜嘢都好咯。雪角，中一張雪角，牛奶雪糕係。係咪牛奶雪糕？係好甜。後邊我哋高 form 嗰陣時，以前咧有一個零食，佢有一包餅乾，有一罐嗰啲吞拿魚，跟住你就可以點。嗰個好，我相信香港係有好多朋友仔都一樣中意㗎。請你唔好刺激我呢個咧喺英國飲珍珠奶茶難過登天嘅人，好冇？我而家飲珍珠奶茶，我係要自己喺屋企整嘅。歡迎嚟到貓毛滿天飛。唔係啊，頭先我話我要叫綠水鬼啊。我而家同大家正式介紹 Konnichiwa 或者說係難能可貴的，歡迎大家叫我我唔會叫貴你，英文名 expense。我唔會叫佢難， Konnichiwa，我唔會叫佢 Konnichiwa，難能可貴咯，唔會好 Konnichiwa。難讀咯。我一個咁字正腔圓嘅人，要叫你做難能可貴，真係好難啊！喂，難能可貴小姐です，難能可貴小姐です，嚟到貓毛滿天飛，貓毛滿天飛。好，繼續夠噏聲。即係要貓毛滿天飛。係啦，冇錯。我而家跳緊咧，我哋片頭嗰隻舞。好啊，你叫埋我啊嘛，係我編嘅。係我所以難能可貴小姐係啊，因為我咧其實就唔係好識編舞嘅，因為我停咗條腰有啲攰啊，跳到我出晒汗咯。好。你中唔中意食零食嘅究竟？因為我嗰日同你傾偈嗰陣時，你竟然同我講話你屋企冇零食嘅咯。OK，好，其實我唔食零食，我冇特別中意食零食。呢個亦都係我同我老公好夾嘅地方，就我哋兩個都冇特別中意食零食嘅。我諗得翻，點解人可以唔食零食㗎？我哋都唔飲汽水，冇興趣。我唔飲汽水，唔係 shit，我應該講我唔飲汽水。我會飲嘅，但係可能一個月得一次咯。但係好可惜，我係不幸咁踏上咗呢一個廢水嘅路。我係中意飲呢個珍珠奶茶啦、曼波啦、千人茗茶啦。哦，本人嘅 favourite 是我好 Come 想 by Tea，飲啊！本人嘅 favourite 是 Come by Tea，或者說話大家好。我相信香港係有好多朋友仔都一樣中意㗎。請你唔好刺激我呢個咧喺英國飲珍珠奶茶難過登天嘅人，好冇？我而家飲珍珠奶茶，我係要自己喺屋企整嘅。唔好意思，我想講多句，台灣嘅朋友，我最中意你哋嘅大名，大名係最好喝嘅，希望快啲開到嚟香港啊！你咁樣唔會有人俾廣告你嘅，你知啊？你唔會話有廣告揾你嘅，你咁樣係。你中意飲咩邊隻味？我唔知你中意飲邊隻味，因為咩邊隻味啊？奶茶邊隻味？奶茶，係啊。我都說話，我都中意廣式奶茶，同埋我係好中意伯爵茶味㗎。伯爵茶，其實我飲唔出咧，即係啲人哈哈，我飲唔出有咩味喎？有人話咩？除咗伯爵茶，仲有啲唔知咩茶咧？焙茶啦，我飲唔出有分別咯。係好有分別㗎，因為你係唔識食咯。係啊，我對呢方面有好高即係抹茶嘅話係飲得出，但係其他嗰啲茶飲得出咯，全部都飲得出㗎。其實我掛住奶茶，但係我唔係一個特別好奶茶人。但係如果我要飲咧，我一定係會飲有啲芋泥嘅咯。我好中意食芋泥，好中意食芋頭嘅，我超中意食芋頭嘅。芋頭奶茶都好好。你食唔食芋頭？食㗎，我好中意維他個芋頭雪糕㗎。I'm sick of you pretending to be a Japanese。Hello，大家，請大家將呢個人打回原形。喂，維他，佢再咁落去，我哋隔住個 mon 去，隔住個 mon 片鳩佢。維他嗰個芋頭雪糕啊，咪正啊！哇，好！而家有咩仲？有依家近排好興咧，就係大甲芋頭，不過我未試過，我唔知道有咩特別啊。大甲芋頭，台灣嘅，應該係一個品種嚟㗎。你唔識你有乜理由唔識零食咧？你飲奶茶就淨係空口飲奶茶。係啊，我對食咧，我係冇乜所謂喎，但係我中意飲嘢多啲咯。對於我嚟講，飲嘢更加俾到 guilty pleasure 我咯。我食。Oh my god！我唔得咯，我覺得飲嘢好浪費我個胃容量咯。嚇！因為佢唔會俾到飽感我，然之後我就飲咗啲卡路里入去咯。我唔係為咗要飽啊嘛，同埋我一定嗌無糖㗎。我飲無糖。我中意，我都飲無糖，即係 no extra sugar 啦，即係佢可以唔加糖就唔加糖。因為如果你飲珍珠奶茶咧，佢啲珍珠已經有甜味㗎嘛。係啊。所以我覺得杯奶茶已經俾佢搞到好甜。我完全唔明啲人係，如果有人係飲全糖嘅話，唔好意思，我接受唔到咯。請你注重健康。係啦，請你嘗試下唔好飲全糖，因為我覺得佢係會直衝我嘅天靈蓋咯，個甜度係，我會想嘔咯。我其實我應該係有飲過 full sugar 嘅，我應該係可能小學嗰陣時飲過一次，嗰陣時好興喺死咯，以前咪貢茶開先嘅。係啊，貢茶。貢茶係啦，貢茶咧有個叫做嗰陣時已經有格雷三兄弟。哦。My favorite 嗰陣時嘅 my favorite 格雷三兄弟。我記得應該係飲 full sugar 嘅，因為其實都幾甜嘅。你而家叫我飲咧，
我而家所有飲品如果要飲汽水啦，我係一定要飲無糖嘅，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即係我係誇張到咧，如果我見到嗰個飲品咧係有糖，就算佢係聲稱話 no added sugar，譬如果汁咁樣啦，我都會覺得唔得咯，我係唔飲嘅咯。即係雖然知道我哋日常生活中其實唔多唔少都會食到啲糖嘅咧，其實冇乜特登需要話害怕，但係我個心理咧係覺得你唔會識咬口喺嗰度忍住咁。係啊，可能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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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咁講啦。因為如果你但係我咧，汽水嗰個糖分係真係好勁噶嘛，咁當然珍珠奶茶都係。哇！我已經冇唔知幾多年冇飲過嗰隻 classic 嘅 Coca-Cola，即係紅色樽嗰隻咧。我唔知幾多年冇飲過啦，可能直頭飲唔慣嗰隻糖添啊。因為啲人話咧，飲開 classic 嗰個 Coca-Cola 咧，佢哋話 classic 嗰個味道咧同無糖嗰隻嘅甜味劑係唔同嘅味噶嘛。佢哋話，你頭先話我翻嚟嘅話會點啊？一定要同你去旺角飲汽茶餐先。我上次翻嚟我咪同你去旺角旺中嗰度飲咗間奶茶嘅咩？係啊。我嗰次都係飲，我嗰次有冇飲？我嗰次好似都飲芋泥啊。好似係，好似係。芋泥無糖，其實芋泥其實根本就唔係奶茶咯，我就芋泥加牛奶咯。好似係芋泥鮮奶嚟。係啦，芋泥牛茶、牛奶，但係其實我哋本身係講話 Coca-Cola，你飲唔飲得出 classic 嘅 Coca-Cola 同埋代糖版嘅 Coca-Cola 嘅甜味嘅分別啊？我相信飲得出喎。我飲唔出，我又未有試過，我真係飲唔出咯。所以我下次試下，我下次做下呢個 test，我同我老公一齊嘅時候試下呢個 test，po 喺度俾大家睇。我冇乜呢個叫做咩啊？味覺咯。但係咧，我份人咧，即係我頭先話我唔中意食。sorry，我唔係特別中意飲 liquid 啦，因為我覺得佢會佔用我嘅胃空間。但係我係超級中意食零食嘅。我想講多樣咯，我係甚至我老公俾我飲唔同牌子嘅水，我都講得出係邊一隻水。你夠噏啦嘛？係呀，因為本人 favorite 係 Evian。唔係咁，你如果話要同我飲蒸餾水同埋礦泉水係嘛？即係我會飲得出分別咯，因為有陣礦物味出咗嚟噶嘛。呢個係飲得出嘅。但係如果你話要飲埋，譬如唔同牌子嘅蒸餾水嘅分別咧，應該就飲唔出。但係我可能會飲得出 Watsons 嗰隻蒸餾水。Watsons 同維他已經唔同味啦，所以係飲得出嘅，飲得出。Watsons 嗰陣有陣，我唔好 sorry 啊，詞彙量唔係好夠，形容唔到。但係我應該會可能 recognize 到啲咯。你中意食咩零食啊？我中意食乜零食？哇，好難揀喎！我真係太多中意食嘅零食。我最中意食鱈魚絲。竟然大發鱈魚絲。即係佢通常有條魚仔喺上面嗰個咯。因為咧佢通常咧細細包噶嘛。咁咧每包咧可能就係大概25 gram 左右啦，我記得係。咁通常啲人咧，如果我要俾你食嗰個鱈魚絲，你會點樣食？就咁食咯。你會一條條咁食？我可能會半炸半炸咁食。其實我都係半炸半炸，我就咁捉我嘴度，係啊。咁但係咧，我一次咧，你如果去嗰啲比較懷舊啲嘅零食鋪咧，你可以買一堆噶嘛，可能一大袋有20幾包細包嘅鱈魚絲嘛，我可以一次清晒。咬到咧牙骹都攰嗰隻程度咯，係。跟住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咧，大發呢個鱈魚絲，除咗係有絲狀嘅之外，佢仲有出一整片嘅包裝嘅。我都唔知喎咁。會有出一整片，我好中意食一整片嗰個，因為佢可以減慢我進食速度咧，我就可以一路搣一路嚼，一路搣一路嚼咯。你真係冇見過啊？好似冇啊，但係英國都有得買啊。英國冇得買，英國有乜差買咧？請問英國有乜嘢零？唔係佢有嘅，你去中超係有得買嘅，但係我冇見過佢哋 stock 大發嘅鱈魚絲咯。佢哋通常咧就會 stock 魷魚絲多啲咯，但係我係唔中意食魷魚絲嗰隻味嘅。魷魚絲濃味好多，好濃味，好腥啊！係。我覺得接受唔到。咁啊，但係咧，我會食另一款咧。以前小學小賣部、小食部可能有賣過嘅藍色辣辣地嗰隻係咪？係咪泰國嗰隻？泰國係。中唔中意食？OK 咯。好失望咯！我好中意食佢咯。佢有藍色同埋紅色噶嘛。以前最初小學嗰陣得呢兩隻色嘅啫嘛。而家佢好似出到有啲咩冬陰功味啊，係啊。黑色嗰隻咩特辣啊，係勁多噶嘛。哇，好中意食噶，特別係咧唔係啊，佢除咗藍色同埋紅色之外咧，好似仲有個係橙黃色包裝嘅。哇，嗰隻每次食落咧，你覺得又辣啦，但係因為佢嗰隻辣味係好鮮嘅感覺啦，所以我會停口咁一路飲住水，一邊飲水一邊懟，一邊飲水一邊懟，一懟咧就係4、5包冇咗噶啦。所以我超級中意食零食嘅。我係唔明白，我老公都係同你哋一樣㗎，唔可以唔食零食㗎。因為我真係唔覺得佢好吸引。係㗎，咁你食甜品，你食唔食甜品啊？你食唔食甜品？我當甜品係零食咯，唔好意思。係咯，咁我都算食啦。我中意食糖水咯，糖水一定要飲，香港人一定飲糖水。糖水我都乜嘢糖水？Your favorite？諗唔到。大埔高速運算中。我涼粉又中意，西米露又中意，你叫人點揀啫？咁
你可以撈埋一齊噶嘛。以前係啊，我會夜晚，譬如我哋去龍門居啊，屯門嗰個係咪叫？係龍門居，係啊，龍門居嗰度咧就會買糖水，咁咧因為我同一樣嘅，我又中意食涼粉啦，又中意食西米露啦，又中意食芋圓啦，又中意食豆腐花啦。我記得我係會揀咧，就頭先我講嗰啲冚唪唥撐加埋晒入去嗰種糖水咯。係跟住一定要有芋圓，芋圓，後尾冇得傾，一後尾定要食芋圓。你唔會覺得 My 芋圓好多碳水咩我冇諗過呢樣嘢咯，其實唔好意思， ？OK，好，OK，因為食完先唔好諗啊，食完先唔因為好。芋圓咧，佢咬入個口度咧好 chewy 啊，㗎嘛，係咪先？跟住咧我就覺得，哎呀，我唔知，總之佢個口感就係好好食。其實芋圓我係覺得佢冇味嘅，冇乜味嘅。佢靠啲糖水味咯，即係外面嗰啲糖水味。係咯，因為你咬佢本身咧，其實有啲鋪頭佢未必真係落咁多芋頭俾你喺個芋圓入邊噶嘛。其實佢食落去就係一個糯米團嘅味道咯，或者煎米粉啦，whatever 佢嘅成分係乜嘢啦。但係你食咧，其實我食佢咧就係食個口感咯，煙煙韌韌咯，煙煙韌韌係啊。唔係食飽咯，係咯，食過癮咯。如果要你揀，喂唔係，你食唔食豆腐花嘅先？食豆腐花，豆腐花你係凍嘅定熱嘅？凍派定熱派？真係凍派嚟。我食熱㗎，我一定要食熱㗎。點解？因為熱嘅話咧會淋，唔係淋。我熱嘅話我會加嗰個紅糖定係黃砂糖啦。咁你凍都加得個豆腐花，你餵落個嘴度嗰時，你咬到啲糖嗰啲咔咔聲咧，係一個享受嚟嘅。凍都得㗎。凍要食砂糖我都唔得咯，凍嘅話我要落糖水咯。係咩？我冇食到咁細喎，咁深，即係我冇諗到咁啲。我係會香港咁熱嗰陣時，我同我媽去踩單車，跟住走去食熱嘅豆腐花咯。其實係有啲黐線嘅。係咯。鬼死咁熱走去食熱豆腐花係嘛？咪咯。養生啊嘛，食熱嘢氣血運行。除咗豆腐花之外，譬如你香港嗰啲經典糖水啦，咩綠豆沙、紅豆沙，你食唔食㗎？綠豆沙、紅豆沙？唔食嘅。屌，紅豆冰咧有涼粉喎。食。記唔記得中學？我唔知你有冇同我出去食過。中學附近有間茶餐廳，總之佢就係唔使加錢，定係加1蚊咧，可以食紅豆冰。係啊，或者涼粉冰咯。我知道。好正啊！好正啊！真係好正啊！你食紅豆冰嘅？係啊。但係你唔會食凍嘅紅豆沙，你都唔食嘅。O K，凍嘅話會食咯，如果凍嘅。O K，係啦嗱，頭先我唔係話我會食熱嘅豆腐花嘅，但係如果呢啲傳統啲糖水咧，我係唔會飲熱嘅咯，淨係豆腐花我先會飲熱嘅咯。哦，咁都好啲。係好 specific 嘅，譬如你其他除咗紅豆沙，仲有啲咩？仲有啲咩腐竹糖水咧？我都係要飲凍嘅。係啊，呢個真係要。元朗咧，咪有間 B 仔嘅 B 仔涼粉。係。你覺得 B 仔涼粉好唔好食啊？哇，好出奇喎！你呢個問題。唔係，你真係你覺得 B 仔涼粉好唔好食先？我覺得 O K 啊，你覺得 O K 啊？我覺得麻麻地咯，我食唔出佢有啲要俾人鬧。B 仔涼粉我都食唔出啲咩好食。B 仔個榴蓮 pancake 係好好食㗎。係咩？係啊，你有冇食過先？我有啊，但我覺得佢一般咯。我都中意 B 仔個芒果糯米卷。佢個芒果係可以，但係佢個涼粉，因為佢寫自己 B 仔涼粉啊嘛。係。嗰個我就覺得我覺得係正常咯，純粹佢份量真係好大，大家一班人食就好抵食咁咯，我會咁樣形容咯。我嗰次去食，我記得係好少咯。係咩？我唔知係咪佢嗰日心情唔好，俾得好少我咯。B 仔前面街口嗰度咧有串賣魚蛋燒賣嗰個檔咧，你有冇見過？嗰間叫泰星。佢嘅燒賣同埋魚蛋咧，我好中意食。我每次行過都要食一串燒賣或者魚蛋。好辣㗎噃！唔係啊，就係辣先要食㗎嘛，唔辣唔食㗎魚蛋。魚蛋我一定唔辣唔食。不過因為你本人都食得辣啊嘛。以前食得辣，以前係可以食。以前咧，我哋中學嗰陣時咧，有得嗌米線嘅有一間。咁咧，我同我嗰陣時嗰個好朋友咧，咁咧嗰陣時仲可以食到特辣。呢個講翻係我老公就係咁喺度笑我，因為我同佢講，我啱啱識佢嗰陣時，我同佢講話，我好食得辣嘅淡仔，我可以食特辣嘅。呢個真係。點知我係仆街，我喺佢面前，我同佢哋食淡仔，唯一一次食特辣，我食唔落去咯。你明唔明我幾樣衰啊？點解咧？點解會無啦啦食唔到咧？唔知啊，就係我識咗佢之後咧，我其實唔應該係賴佢，可能其實係中學之後冇乜再食特辣咧，因為我識佢嗰陣時已經係大學差唔多畢業咁樣啦嘛，咁啊可能就冇再食過啦。咁你慢慢你啲嘢唔練就會退化，好似啲 muscle 咁嘅啫。可能就開始冇乜太中意食特辣，同埋後尾我覺得去食淡仔咧，你嗌特辣反而你唔係 enjoy 緊佢個兜嘢咯，你係為咗要虐待自己而食辣咯。所以我而家去，我覺得小辣或者中辣咧都係好食嘅。但係大辣開始我就覺得有啲你睇食唔到嗰個辣究竟有乜嘢好食咯。但係咖喱魚蛋咧一定要食辣嘅，有乜理由會食唔辣嘅咖喱魚蛋咩？唔食得辣嗰啲人咯。但係都唔係好辣嘅啫喎，咖喱魚蛋。好辣㗎啦！唔係泰星嗰間係辣嘅。係啊。但係如果譬如其他譬如旺角嗰啲鋪頭啲咖喱魚蛋，我有時覺得唔辣嗰啲就唔辣。辣嗰啲就得啦，即係純粹食野味咯。
但係佢話係辣嘅，但係其實佢唔辣咯，你明唔明嘛？我真係好中意食燒賣魚蛋、燒賣魚蛋腸粉、混醬腸粉。Oh my god！我講到我肚餓啦，全部呢都冇得食。呢啲真係你細個會食多啲，你大個反而少食啲。黐線，我而家都想食㗎。我上次翻香港，我食咗3次混醬腸粉啦。俾我揀咧，我而家都係會食零食多啲咯。因為腸粉係比較似一個 main 正 dish 咯。餐係啦係啦，正係啦餐係啦係啦。我前排咧，因為英國始終你如果要買香港嗰啲零食咧，你要走到去 centre 嗰度啲中超先買。最近我就喺入邊咧揾到一款咧，唔知係比利時定係邊度出嘅朱古力威化餅。哇！講到威化餅，我就諗起我以前細個咧，我媽媽好中意買嘉頓嗰隻威化餅。你有冇食過啊？有啩？有啊，但係我真係覺得我大概有個 Oh my god 樣喺個腦入邊。Oh my god！我同你呢個冇唔食零食嘅人係唔會明白食零食有幾有趣味㗎啦。我有食零食，不過我冇特別中意，即係例如魚仔餅啊、同星點心麵啊、媽咪麵啊，仲有咩啊？你會食媽咪麵㗎？食嘅我食嘅，細個都食。點不過你話我大個係咪要食翻？我就冇特別咯。因為我本人我唔食媽咪麵或者點心麵，你點樣食㗎？我會捏到佢唔太碎，即係都仲係有一嚿嚿咁樣嚟，然後再撈，一定要落晒啲粉，係咁 shake 係咁 shake，哇！嗰啲粉真係好鬼正。哇！我覺得啲粉好鹹，同埋佢會黐鬼晒啲手指上面咯，啲手指上面咯。呢啲先叫正啊！哇，嗰啲粉真係好唔係鬼好味。其實咪即係同你食福字福面，牌嗰隻米線咧，唔係嗰隻米粉咧，一樣咁鬼正。即係咁當然嗰個係熟食啦。因為我小學咧，我身邊好多朋友小息嗰陣時咧會食，哇好核突㗎，我覺得好 traumatise 㗎。每次佢哋食咧就學你話齋啦，要 shake 嗰啲粉啊嘛，攞手指食，哇！食完之後啲粉咧唔係黐鬼晒喺隻手指度嘅，好似你食嗰啲咩鬼芝士圈咁樣咧，成隻手黃緊緊㗎嘛。哇！我覺得好核突㗎，因為佢哋就會開始舐手指啦。No 唔係 no my cup of tea， 真係搞唔你芝士圈都覺得唔得咩？芝士圈都唔得啦。接受唔到啲粉黐喺我手指度，然之後佢哋舐咯，佢哋舐嗰下我真係唔得咯。我咁細個嗰時我覺得好核突咯。咁啲人依家都會攞住包薯片，但係攞筷子夾嚟食啦。我咁又冇咁浮誇，即係我會選擇去洗手或者攞紙巾抹咗佢。咁燒一燒你食唔食？燒蝦條呢啲你食唔食啊？食，但係佢哋唔算多粉喎，對比起你媽咪麵啊、點心麵係咪先？咁係，唔係同心點心麵都冇粉㗎，係齋麵嚟啫嘛。齋麵有咩食啊？個味咯，佢都好脆脆㗎，係本身嘅味，佢都好脆脆。嗱，但係有一樣我係中意嘅，就係我唔知你有記唔記得，以前咧有一個零食，佢有一包餅乾，有一罐嗰啲吞拿魚，跟住你就可以嗰個基本係高級零食咯，嗰個係你小食，你一開呢個根本係嗰度，哇！你今日帶呢個，可唔可以攞一塊啊？係好 luxury 㗎。你唔講我真係唔記得咗啊！因為我到而家我都好掛住。其實我覺得佢最好食係佢個醬咯。係，佢應該仲有得賣㗎，我下次買俾你啊！佢因為佢個醬咧，我覺得佢配乜嘢都好食，就算佢攞嚟搽麵包我都好食㗎，真係。根本係。即係但係好貴㗎，以前細個佢貴過好多零食㗎喎。咁佢依家都10零蚊咯，咁我覺得都差唔多啦。咁佢10零蚊唔算好誇張啦，係咪先？咁啊唔算好誇張。而家大個咗識揾錢，我覺得10零蚊係咯濕濕碎。但係你係咯細個嗰陣時，我唔知你幾多錢零用錢。你小學嗰陣時有幾錢零用錢啊我冇零用錢㗎喎。 ？What the fuck？你冇零用錢，咁你小學點樣買零食啊？如果要買肚餓嘅話，我唔會肚餓嘅，因為我媽已經準備咗零食俾我啊嘛。大家是否有一個小色袋咧？即係我會有個小色袋嘅，但係我個小色袋入邊係裝乜咧？其實就係裝緊支水咯。哦，我媽咪會幫我裝零食喺入邊，所以我唔使，我而家會有嘢食㗎啦。係健康嘅零食啊，定係？都係呢啲啦，媽咪麵啊，同星點心麵啊，都係唔係特別健康。我係有零用錢嘅，咁咧，但係即係唔係好多，我記得可能去到小六嗰陣時， 10蚊可能有50蚊一個禮拜咁樣啦。哦，係咯。咁但係咧，我係唔會攞嚟買，其實我唔會攞嚟買零食。但係我記得好清楚就係咧，因為我哋學校嗰個小食部咧，佢除咗賣零食之外咧，一定會買啲熟食噶嘛。係啊，我最中意熟食啊！其中一個咧，我唔知你哋學校有冇嘅，非常中意食嘅咧，就係蟹柳三文治。我覺得佢個蟹柳三文治其實可能就係同你頭先講嗰隻霹靂嗰個餅咧有啲似嘅個味，所以我先中意食咯。但我記得嗰陣時好貴㗎，佢其實就係2片白麵包夾咗啲蟹柳或者加啲沙律醬咁樣，跟住就分咗2件俾你賣俾你啊嘛。嗰陣時啊，講緊要6蚊一份㗎。哇！係啊，6蚊一份㗎。咁佢算係貴過其他嘢咯。
如果你梗係用依家啦，咁樣諗，就覺得佢唔貴啦，6蚊。梗係啦。以前喂嗰陣時，我講緊孖條喎，都係賣1蚊啫喎。你講咩年代嚟㗎？喂，靚女，嗰真係1蚊咧！我哋嗰個孖條，因為我同我個同學每人夾翻5毫子去買個孖條喂，分住嚟食啊嘛。呢條女1970年翻嚟嘅喎。 970年，我同你一樣大，大佬。喂，我冇聽過呢個物價啊！你幾錢啊？你個孖條幾錢啊？我唔知幾多錢，不過一定唔係1蚊。你揸咩時光我機啊？唔係啊，真係1蚊咧，綠我唔記得色㗎，嗰個咗。孖條綠色㗎嘛。哦，係咪綠色㗎？你個孖條係咪蝴蝶㗎？蝴蝶咩啊？我記得我當年有個孖條係綠色包裝，跟住然之後係蝴蝶嘅形狀嚟㗎，都係一邊一邊㗎。That's why 你個孖條唔係1蚊咯，因為有造型咯。係啊，可能我放翻個造型喺呢度俾大家睇。That's why 你嗰個咪貴啲咯，因為要賣 package 啊嘛。我哋嗰個就咁兩條嘢咁樣啫嘛，兩條嘢凍喺度，你搣嗰支開咁樣。棒咁樣，嗰支棒咁樣。嚇！哦，我所以唔係好咪1蚊咯。咁啊，仲有一個零食咧，我又係好中意食嘅，但係我講過俾所有人聽咧，佢哋都唔撚知係咩嚟嘅。就係咧小食部咧有個，其實我覺得應該大陸零食嚟咯，因為咧佢係一個好似餅乾脆脆地有啲粉仔喺上面，佢個名咧好搞笑嘅，叫留香展翅，我真係唔知。係咪真係冇聽過啦？係啊係啊。因為個 package 上面咧係一個黃色嘅 package，我會放幅台度。然之後個 package 上面係一個大大個雞翼喺上面。咁然之後你打開個 package 之後咧，當然入邊就唔係一個雞翼啦，佢係一個好細粒雞翼造型嘅餅乾，好似魚仔餅咁咯。其實就係、魚仔餅確實有一款係黃色㗎喎。但係佢唔係魚仔餅嚟嘅，唔係魚 OK。仔餅。我諗應該唔知點解我啲小學會 import 埋啲咁嘅零食，但係嗰陣時咧，喂呢、個就真係啱價啦。呢個咧又係1蚊一包嘅，佢有冇賺錢啊？一蚊。佢大佬點賺錢喂，啊？佢個蟹柳三文治賣6蚊，我覺得佢應該有賺嘅。嗯。你冇印象你嗰度有啲咩好特別嘅零食啊？你冇菠蘿買啫，你冰，有菠蘿冰，行過噶嘛？菠蘿冰。菠蘿冰唔係小學啊嘛？我小學已經有菠蘿冰啦。幾錢啊？菠蘿唔記得，冰貴啲啦，係嘛？我唔記得幾多錢，不過係有㗎。中學我哋個菠蘿冰，我記得好似係咪三蚊定4蚊啊？冇咁平嘛，5蚊啊，冇四五蚊可能，咁咯。唔係因為上到中學嗰陣，其實已經冇咁多呢啲咁奇離怪狀嘅零食啦，全部都係熟食多嘛。但係我哋有個好特別嘅就係炸雞條。哦，超好食，但係炸又係貴嘅，佢同撈麵一樣價。係啊係，當年覺得貴咯。因為佢一包咧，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啊？本身我哋 Form 1入去嗰陣時，嗰個炸雞條咧，佢有少少辣辣地噶嘛，係嘛？係啊係啊係啊，辣㗎。佢本身一開頭嗰時，我唔記得佢一 pack 係有5條啊，定係6條嘅。嚇。去到畢業嗰陣，係咪得翻3條啦已經？可能啊可能，喂，生意都難做啦，講真，我諗佢都唔會賺得幾多。但係真係好好食啦！嗱，除咗雞條之外咧，雞柳條、炸雪糕雞條，你記雪糕唔記得好咯？雪糕，中一張雪糕。牛奶雪糕係係，係咪牛奶雪糕？係後好甜。後邊我哋高 form 嗰陣時，唔知點解高 viral 咯呢個牛奶雪條。係啊係啊。係咁喺度食啦，仲有就係雞髀，個滷水雞雞髀，哇好正！髀。中學小息肚餓嗰時，一定係衝落去買嘅。係啊係，你依家諗翻係咁就啱啦，鋪天。哇！一小息咧，成個班房都係雞髀啊、撈麵啊嘅味道，仲有啲係啊係啊男仔打完波啲汗臭味咯，屌！係啊係啊係啊。但係冇理由佢淨係賣呢啲嘅，我哋中學仲賣咗啲咩？嗯。啊魚蛋燒賣呢啲一定有係啦㗎係啦係啦，呢啲啦。有啦，係三文治啊呢啲。啊，佢個炒蛋三文治好似好食嘅喎，係啊，我中意芝蛋治啦。你中意芝蛋治？嗯。佢話我冇，因為我自己買嚟買去就係雞條、撈麵同埋雞髀，一定係買呢3個，知唔知點解？唔知。因為佢飽肚啲。哦。我好實在嘅，你嗰陣唔食晏晝咩？我食晏晝。如果你講到高峰嗰陣，我食晏晝㗎。我記得你有一排減肥㗎喎，係咪啊？唉，黑歷史啊，真係仆街！大家唔好立亂減肥，真係唔好立亂減肥。嗰時減肥唔食嘢嘛，唔食嘢到連中午咧，大家嗌外賣或者食飯嗰陣時，我就係食個 OK 嘅飯團啊嘛。因為點解咧？因為 OK 嗰個飯團咧，佢得200卡路里啊，哇！你都唔夠你捱晏晝嗰啲糖喎，陰我真係公。唔夠啊！其實真係好餓㗎。
而家諗翻真係戇鳩鳩㗎。其實嗰陣時咧就應該因為後生啊嘛，其實就係應該要食嘢嘅。係，嗰陣要吸收啊嘛，之後做多啲運動唔怕。唔係係啦，真係戇居嘅，即係錯過咗好多食美食嘅時間。而家諗翻，唉，因為都其實係好中意食嘢。雖然嚟到呢度之後冇咁多零食俾我食，但係我老公咧都好中意煮嘢食，即係我又好中意食下呢個菜，食下嗰個菜。同埋主要原因係因為咧冇得話你想出去嗰間餐廳度食米線，或者出去食炸雞就有得食啊嘛。所以你好多時候要自己喺屋企煮，咁啊變相我屋企就會堆咗好多零食啊或者啲材料。所以其實咧，我覺得我食嘢嘅份量咧，比以前係多咗好多咯。哦，不過你同時你做運動又多咗咧。係啊，咁就因為我食係多咗，所以我要做多啲係咯運動啊嘛，係咪先？係咯，唔係嘅話，我真係無限橫向發展噶啦。嗱，既然阿綠色嘢你咁中意食零食啦，咁我咧而家問你個問題啊嚇，有食過戒指糖啊？有啜噶嘛，擺隻手度噶嘛嗰隻啊。冇錯。嗱，你對一卡斷食有冇咩概念啊？有，當然有啦。一卡斷食係幾多 gram 啊？呢個概念啊，我冇係啦呢個概念喎，我有。，OK，好啦。咁我個問題就係，究竟一粒戒指糖嘅重量係等於幾多卡斷食咧？哇！你要同我講話一卡望落隻眼度幾大，我都答到你。係一粒戒指糖等於幾重啊？Sorry，講多次。一粒戒指糖嘅重量等於幾多卡斷石咧？重量因為一卡就等於0.2 gram 啊。OK，咁我估係50咯，50係咪啊？50，50卡50卡。有冇係咪 sure？我一粒戒指糖點都有50 gram 啦，唔係一粒戒指糖點都有10 gram 啦，係嘛？哇 shit！仆街啦！而家計數學啊！如果我係嗰啲咩 interview 咧，唔係有啲咩 Facebook 定咩 interview 問你話一個飛機可以裝幾多粒 golf 嘅，咁我一定 fail 啦。shit！好，咁一粒戒指糖有係冇10 gram 啊？有10 gram 㗎應該，咁我估50卡啦。好啦，咁其實就係70卡，你都相當近哎㗎啦。呀，都唔錯。咁睇嚟係，我都係入到 Meta 嘅，睇嚟佢 interview 我都入到嘅。因為咧一隻戒指糖咧其實有大概14 gram 啦，咁除翻嗯，0.2 gram 一卡咧就係70卡。OK 啊，大家奇怪嘅知識又增加咗啦。冇錯。好啦，第二條係 MC 嚟嘅，我好過癮㗎，我係 MC 嚟嘅。好 OK，啦，媽咪麵咧係好出名嘅零食，大家都食過啦。但係其實佢嘅誕生咧係源自一個好美麗嘅誤會喎。請問創辦人當初係見到乜嘢，先靈機一觸，決定將原本銷量唔好嘅傳統即食麵轉型改造成唔使烹煮，可以直接拆開當零食咁食嘅媽咪麵呢？好啦，A 見到學校嘅小朋友將即食麵碾碎當玩具咁玩；B 嗯見到哼，農村嘅各橡膠工人喺冇加熱工具嘅情況之下直接食未煮熟嘅即食麵嗯哼，；C 見到工廠員工唔小心將調味粉灑咗喺生麵團而意外覺得好味嗯；D 哼。見到家庭主婦為咗慳煤氣研發出凍水煮麵嘅特殊食法。誒嗱，四個都好似好 make sense 嘅。咁啊，係如果用以前中學咧教你唔識答題目嘅 skills 嘅係話咧，正常就係應該要揀最長嗰個答案，即係 B。係咁但係咧，我又覺得應該冇啩，唔係咁啩，因為但係而家啲小朋友好似你咁講，佢哋食媽咪麵又真係會碾碎。哎呀，好難講。我估啲，因 D 為要叫媽咪，因為係媽咪麵，所以佢應該見到媽咪做嘢先叫媽咪麵嘅。好，答案就係其實你一開頭嘅推測係啱嘅。所以呢個 MC 嘅選擇方法係啱嘅。係啊，其實真係 B 喎。哇，OK，大家放下一屆 DSE 考生，如果你唔識嘅話，揀最長嗰個答案。好嘢，好嘢，你好嘢。好，所以佢係真係見到嗰啲割橡膠嘅工人，就直係啊係啊，接咁樣食未因為煮熟嘅。翻工佢冇得煮飯嘛，佢咪求其攞咗個嚇，即食麵就咁生食咯。其實嗰陣時即食麵係可以生食噶啦，已經。因為其實佢油炸過啊嘛，你只不過係 OK，攞熱水煮翻佢，煮翻腍佢啫嘛。咁其實你咁樣講嗰啲咩媽咪麵啊，咩同星點心麵，其實就同你食未煮熟嘅出前一丁一樣咯，其實係啊，係嘛？個原係嘛？理係咯，原理係。喂，呢兩條即係我冇奇。都幾好，即係冇人，我覺得應該冇人知噶咯，應該唔會有人知咯。無啦啦問人哋一粒戒指糖係等於幾多卡，咁所以我下次，sorry 唔係係下次，所以如果我想叫我老公咧，買一粒好似戒指糖咁大嘅鑽石俾我咧，我就要同佢講我要買70卡嘅，係咪？嗱，我呢度都有職場人 history 嘅，佢就話咧，
一粒一卡嘅圓鑽啊，直徑大概係6.5 mm 啦，而一粒70卡嘅圓鑽咧，直徑係可以去到27 mm 㗎，所以正面睇落去咧係會有一粒大嘅提子或者乒乓波橫切面咁大粒咯。咁唔啦，我隻手戴落應該唔係好好睇嘅，唔戴啦，呢啲唔啱我啊。你考完我 OK，你考我呢個中意食零食嘅人，咁啊我考下你呢個好係特別中意食零食嘅人，但係你應該一定會食過或者飲過嘅嘢 OK。好好波子汽水係波子汽水飲過啦，飲過係咪飲過先啊？你波子汽水你會唔會儲過粒波子嘅？會嘅，其實真係會。你係點樣拎出嚟嘅？即係要打爛個樽？唔係，佢嗰個口係整得開㗎嘛。上面膠圈個位嚟話係啊，嗰個係扭得開㗎。OK，好啦，你對波子汽水好似比我嘅了解深啦，所以我問你咯。咁波子汽水喺邊度發明嘅咧？佢個原理喺邊度發明嘅咧？個原理啊 ？Yes，即係波子攞波子嚟封口呢個原理。我覺得兩個答案，一係德國，一係日本。我揀一個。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有冇中到先？其實係兩個都唔中嘅，所以我俾多一次機會你估一個地方。美國。係啦，呢個係我上網揾嘅嚇，佢有話到嗰個波子汽水嗰個社長有話到咧，佢波子汽水個發源地咧唔係日本啦，而係由美國嘅海軍嗱，其實係美國嘅海軍咧係帶到去日本嘅，但係咧入邊嗰粒波子嗰個 technique 咧，其實就唔係美國人噶啦，因為當年咧同嗰啲紅酒樽一樣，因為紅酒而家係攞嗰啲軟木塞嚟封口噶嘛，係咪？嗰陣時嗰啲飲品通常都係攞軟木塞嚟封口嘅，但係因為軟木塞比較貴啦，你攞嚟封嗰啲碳酸飲品啊，即係譬如 lemonade 咧，佢就會容易漏氣嘅。所以後來咧，其實係英國人咧係發明咗攞波子嚟封蓋咧，去取代呢個軟木塞咯。但係原因咧就係因為呢個技術比較難啦，唔少國家咧冇呢個可以做出呢個咁圓碌碌嘅波子嘅技術咧，所以最後咧都要放棄呢個波子蓋，因為佢成本高啦，同埋嗰個人嗰個工序咧比較繁複咯。所以就而家得翻其實係得翻日本啦、印度啦同埋台灣3個地方咧係仲有生產波子汽水嘅。所以其實你都唔算錯，都叫啱咗一半嘅。我估日本係因為本身日本就好成日會見到呢個波子汽水啦。我最後估美國係因為呢啲飲完唔等使嘅嘢咧，美國人最中意發。入美國佬躺着也中槍。冇錯，我覺得係嘅，但係其實係咯，因為你講得波子汽水，你都會覺得係日本啦，因為始終日本係最多噶嘛，最多唔同味嘅波子汽水嘛。幫佢發揚光大咁咯，係嘛？係咯，你可以咁樣講啦。咁啊，當你啱咗一半啦。咁第二題咧就唔知你啱唔啱到咯。爆炸糖食過未？爆炸糖你會倒落個嘴度食噶啦，係咪？倒落去嘴嗰時佢就啪啪。係。所以我哋先叫佢做爆炸糖。咁你知唔知點解爆炸糖會爆炸咧？因為佢啲糖入邊啲 chemicals 咧，同我哋口入邊嗰啲口水有化學反應，我估咋。嗱，啱嘅。咁咩 chemical 啊 ？Coca-Cola 嗰啲，唔知有氣嘅 substance。咦，其實你好醒目喎，因為咧，其實 technically 咧，我哋就係可以將呢個咁嘅爆炸糖咧，其實我哋可以 imagine 佢係一個碎片狀嘅 Coca-Cola 啦。咁咧，其實 Coca-Cola 就係將嗰啲氣咧泵入去個氣體泵入去嗰個液體入邊啊嘛，係咪？咁呢個爆炸糖咧，其實就係好似將呢個氣體咧係包咗去呢個糖入邊咁樣咯。咁所以其實佢哋兩個嘅 chemical 咧係好似樣嘅。咁所以因為糖咧，我哋食爆炸糖係糖嚟噶嘛，糖咧會喺水度溶噶嘛。咁學你話齋啦，咁當我哋將個爆炸糖倒落個嘴度嗰陣咧，佢接觸過啲口水啦，出邊咧嗰層糖咧就會 melt 咗啦，就會溶解咗啦。咁呢個時候咧，中間呢個 chemical 就係二氧化碳。英文時間到啦，二氧化碳英文係乜嘢？ Carbon dioxide。Yes， carbon dioxide 呢個 bubble 咧，佢就會爆裂啦，咁就好快咁樣釋放咗出嚟，咁所以咧就會發出嗰個嘣嘣嘣嘣嘣嘣嘅聲音，就令到我哋覺得個糖咧好似喺條脷嗰度彈嚟彈去咁樣。嚟我哋依家，所以 very good 啊！我冇 search 㗎，不過咧我有睇過 MM 嗰爆炸糖嗰條片，雖然我唔係好記得，不過可能都幫到我。我覺得爆炸糖嘅味其實同汽水係好似咯，我都係做 research 嗰陣時，我先發現原來佢哋兩個係即係嗰個原理都係差唔多。唔係好老實講，好似我頭先咁講啦，我唔係話好多啲咩茶字典啊咁樣，可能我而家食未必會覺得佢好食咯，因為我覺得其實我都係懷念咧，我最懷念其實係細個嗰陣時食零食自己好無憂無慮，即係冇乜煩惱啊嘛，係啦，無憂無慮啦，中午同同學一齊出去食飯，一路食一路吹水，一路講白話，係咪先？咁你乜都唔使諗噶嘛，所以我覺得我懷念嘅係嗰個時光咯，冇乜煩惱嘅時光，無憂無慮。不過我覺得大個都有大個嘅好咯，就係你依家你真係自己想食乜，你自己俾錢，你想食壽司又得，想食雪糕又得，我中意大個多啲啦。你得咯，但係我而家唔得咯，因為我而家身處呢個美食荒漠度，我食乜都要自己整咯。先講咗咁多咧，老實講，我同你拍片之前咧，我食乜嘢咧？我食蘋果、芒果、yogurt。如果我喺香港咧，我好難想象我會食呢啲嘢咯。但係實在呢邊真係冇乜嘢食啊！呢個咧，頭先我講嗰咩蘋果、芒果、yogurt 啫，我已經覺得好食。Fish and chips。Fish and chips 都冇日食啊，大佬！最驚都唔係食 fish and chips 啊，最驚都係食佢哋有啲咧就係你去佢哋 supermarket 度咧，譬如你想食隻燒雞，
你聞落去嗰隻燒雞咧好香㗎，你話冇味超香㗎，食指大動啦，令你頂係啊，食落好似食緊紙巾咁啊，冇咁浮誇，但係即係食落係好大反差咯。即係我知我呢個講緊嘅唔係零食啦，不過我都係純粹係 express 下。我哋講完咁多之後，我而家真係好想去食魚蛋燒賣啊、KFC 啊、印尼蝦片下次買好多俾你帶走啦。買俾我食，係啊寄俾我啦。大家睇完我哋今日鳩噏咁耐，講零食又好，講正餐又好，大家自己心目中細個嗰陣時童年零食之王係乜嘢咧？如果你有嘅話，就留言話俾我哋聽，俾我哋睇下究竟你嗰個零食係咪真係最好食嗰個咯噃。多謝大家收聽我哋呢一集嘅媽無滿天飛，希望呢一集可以幫大家揾翻一啲童年嘅回憶啦。童年回憶，下集見啦，拜拜。拜拜。